大家好，歡迎嚟到中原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何文田山道，介紹呢間尺價平、個質非常之靚嘅筍盤，我哋一齊望下。呢度係駿惠園中層，一個非常之靚質嘅單位。呢個實用係1905尺，你睇下對流窗，幾大呢個廳，一個露台，一個平台嚟嘅，你睇下大到好大啊！呢度望返培正呢邊啦，獅子山都望到，好開揚啊！呢個景都。咁下低就望返佢個泳池嘅呢度，嚇幾闊，對流窗有個。呢啲舊樓嘅廚房，你睇下大到大廚房。呢度呢就好多個姐姐都得啦。呢度有佢自己嘅洗手間，呢度係2間工人房，上下加床4個工人都得，犀利。後門呢個廚房大到呢度係3房1套。咁你整4房都冇問題啦，因為啲房好巨嘅。你睇間房都好大嘅，樓底又高，有客廁啦呢個。第2間呢個係主人房，睇下主人房可以間到2間嘅啦。呢個有個衣帽間啦。主廁好大啊！呢間可租可買，有車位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歡迎隨時敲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